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怡。我係阿峰。灣區睇房記得揾我哋，小行好多彎路啊！今天咧，我哋嚟到咗南屏片區，同大家分享一個絕對無敵景嘅市區景觀啊！亦都係我哋嘅珠海市南灣富人區啊！係啊！我哋睇翻嘅景觀咧，就係黑白面將軍山啦。前面呢個水庫咧，就係我哋嘅南屏水庫啊！哇！呢個大屏層咧，係珠海少有嘅一個睇到咁靚景觀嘅一個大屏層。真係正，真係喺珠海市區啦。你話好多形形色色嘅大屏層嘅住宅啦，都係望城市景觀嘅。係啦。但係呢一個位置啦，既有城市景觀，亦都有山水景觀。非常之正嘅一個屋苑嚟㗎。而且依家南灣首富都係精裝現樓，直接買直接住。最大嘅特點係價格，係佢嘅價位啦，總價嚟講就係500萬就有一套啦。大屏層喎，非常之正喎。係啊，等於係香港積數嘅1700尺，差唔多有。係啊，所以呢個用起身非常之好用。最大一個特點就係用起身嘅面積咧係100%嘅使用率，唔分攤，非常之高嘅使用率。我哋依家企嘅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嘅客廳部分啦。我哋可以即係鏡頭往後再褪一褪，再睇翻到我哋整體嘅一個大客廳。嗱，首先啦，鏡頭前面就可以放到一個8至10人嘅一個圓台，非常之 OK 嘅喎。跟住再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客廳位置啦，非常之舒服喎。就平時坐喺個廳睇翻呢個水庫景，喺呢度食飯啊、飲嘢啊，或者係抽雪茄，都係一個享受。尤其係270度嘅一個玻璃窗加呢邊嘅露台，哇！採光亦都係非常之開揚喎。係啊，真係俾佢深深嘅吸引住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從我哋嘅入門口開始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嗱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呢一個位置就係電梯一出到嚟就係一個入戶玄關啦。跟住再見到啦，呢度係一個子母嘅一個防火實木大門嚟㗎，非常之高、非常之氣派嘅一個大門嚟㗎。跟住再嚟到呢個位置啦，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屏風位。但係實際上咧，交樓標準係冇呢一樣嘢嘅。咁啊，追求風水嘅咧，一定係會擺一塊咁樣嘅一個屏風喺呢個位置㗎啦。咁再睇翻到我哋嘅飯廳位先啦。嚟到呢個空間嘅飯廳位都好氣派喎。係啊。依家擺放嘅咧係一個6人位嘅圓台，其實擺翻個10人位或者8人位完全夠 OK。都係完全冇問題。係啊，因為呢個空間好大啊，睇翻我哋都係城市景觀咯。係。景觀都非常唔錯。我哋講下我哋嘅廚房啊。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夠晒大。係啊，呢個廚房好正啊！佢係做到咗一個正方形咧，即係每一個空間咧都冇浪費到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操作台啦，即係平時如果女主人中意整翻啲麵點嘅話，呢個空間就完全 OK 啦。係啦。呢邊咧就係煮嘅空間。我哋睇到嘅固定嘅3件套咧，都係一個交樓標準。交樓標準都係相當高嘅喎。而且係西門子㗎，係啊。呢邊咧就係一個洗嘅空間啦，即係洗菜啊都好方便嘅。再出翻嚟呢個陽台啦，你可以見翻到我哋真正嘅珠海市區嘅城市景觀，都係非常之 OK 㗎。而且呢一個啦，都係已經封咗窗，隔音效果亦都係非常之好㗎。咁再嚟翻到我哋整體嘅廚房啦，大家都見到非常之開闊。而且呢邊做咗一個操作嘅一個成面櫃咧。係啦，好方便，就唔會浪費空間嘅。冰箱就係到呢個位啦。係啊，哇，夠晒大。即係你一個禮拜煮10餐8餐嗰啲大餐去，即係迎接翻你嘅生意上嘅朋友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係。出翻嚟咧，睇翻我哋成個廳位。哇！真係夠晒氣派啊！169方可以做到呢個質素，呢個廳位真係好舒服。即係我哋一開頭啦，都有喺個廳同大家介紹翻到我哋呢邊嘅總價啦，我哋嘅面積啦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山景啦，真係夠晒寫意啊！係。我哋依家再參觀下我哋嘅休息區。係啦。咁首先睇翻到第一間房先喎，可以。呢邊就做咗個 BB 房，呢個係仔嘅房間嚟嘅。哇！
仔嘅房間都可以望到好似一幅畫咁樣嘅一個山景喎。水景觀係啦。咁再嚟翻到我哋另一間房先，嗱呢一個169啦，佢真係三開間正朝南向望我哋嘅一個山景水景嘅一個標嚟㗎。呢一個我覺得可以作為一個公主房，因為我見到啲咁樣嘅顏色同埋咁樣嘅設計啦，好似女住嘅一間主人房咁樣。係啊。而且佢每一間房咧都係比較闊落㗎，即係空間都比較大，又長又闊又大咯。係咯，好好用嘅一個空間位。嚟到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咧同我哋仔仔同女女嘅房間睇嘅景觀都係一樣嘅，睇翻山景同水景。好多咧做生意嘅朋友咧都非常之中意有水庫景觀嘅一個屋苑啦，因為咧水為財啊嘛。係啊。每天一起身，第一件事就見到我哋嘅財進來，哇，非常之正。真係 OK 喎。係啊，我哋嘅峰哥同我哋介紹翻成個。嗱，再睇翻到呢一個位置啦，係女人都中意啊。呢邊放包包，呢邊放衣服同埋首飾，都係完全冇問題。再嚟翻到我哋嘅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大家都見到佢有浴缸㗎。呢度你一邊浸浴缸一邊睇山水景，係咪好寫意呢？跟住呢邊係雙台盤設計嘅一個洗手盤嚟嘅，非常之 OK 喎。跟住佢嘅一啲石材啊，同埋我哋呢邊有個浴霸，都係非常之高級嘅一個交樓標準嚟㗎。呢一個呢就係169平方嘅，總價嚟講呢就係500萬，係有找，係啦，而且我哋呢一個位置啦，南灣嘅呢個位置3公里範圍都有5大商圈，非常之方便。而且翻香港都好近。係啱我都想講到呢樣嘢，翻香港只需要8分鐘嘅時間，去到關口。係，因為我哋前面少少就係港珠澳大橋嘅上橋點啦。係。跟住再翻去，大概翻到去荃灣同太子嘅話，都唔需要1個鐘。都唔需要1個鐘，呢個係自己嘅一個用車時間。我哋樓下啦，仲有港澳直通巴，去到你啱所講嘅香港嘅荃灣、太子、尖沙咀呢幾個地方，佢係有2個班次㗎，非常之方便喎。好方便啊，真係直情每個星期翻嚟2次都 OK 啊。係啦。咁我哋成個屋苑就睇晒啦。你中唔中意喺珠海南灣片區我哋山景？哇！黑白面將軍山同埋水庫景，如果你都中意嘅話，記得喺下面留言或者係 WhatsApp WeChat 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